16個紅色，4個白色，咁我又係減5個 cups 啦。咁我今次咧就 exactly 1個白色。咁呢啲其實都做過好多次啦，我哋係咪？咁我哋 A part 個 required probability 係咩？4個白色啊嘛，要有4個白色揀一個。咁其他嗰啲就係紅色啦。咁我要揀咩啊？減5個。咁即係我其他16個紅色咧，我就揀翻4個。OK。咁所以呢個就係1個白色啦。好啦，咁除翻所有可能性，20個減5個。咁 A part 答案呢個45 over 99。好，咁 B at most 3個紅色，最多3個紅色。嗱，最多3個紅色即係話咧，我0、1、2、3紅色。今次發覺咧，咦咁咪有排數咯。如果由頭數，嗱咁我因為揀5隻嘅，咁即係4調翻轉，我唔要4個紅色，唔要5個紅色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可以反向計啦。咁但係咧，同 A part 冇關係咧。嗱 A part 我哋計咗1個白色，咁1個白色其實你睇翻咧係4個紅色，係咪？1個白色4個紅色，咁即係話，咦？呢個我哋第一唔要嘅呢一個咧，呢個其實係 part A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首先咧，我哋可以先將咧所有可能性就減翻 A part 先。嗱，但係未得嘅，呢個係 A part 啫。咁我哋仲要減埋咩啊？我哋仲要減埋5個都紅色。咁所以呢度我要再減啦，要再減啦。5個紅色就係16C，係咪？你16隻紅色揀晒全部紅色，咁就除翻咧都係20C。係啦，咁所以答案係41 over 969，冇問題，係啦，好。